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陳淑莊。聽到咁歡欣嘅呢一個聖誕歌咧，就因為咧我嚟到主場新聞嘅主場，一齊開 P 嘅，冇錯啦，就係聖誕 P 啦。咁但係咧，亦都要借呢個機會咧，首先咧就要多謝主場嘅咁多位朋友咧，照顧咗我一陣子啦嚇。咁啲老細嗰啲我唔提啦嚇，你哋成日都會見到佢噶啦。咁另外咧，今日咧都借啲意咧要交代一下嘅。今日係22號，咁就今朝早咧我就睇咗全香港第一場嘅孤星淚，我覺得好老土，但係我都要咁講，因為其實我等咗好耐噶啦。咁以前我人生之中第一個嘅musical咧就係睇孤星淚，就係喺 Broadway 嗰陣時，我仲係讀緊大學。咁就要排隊買早場飛，慳慳地，咁入到去啦15分鐘唔夠已經開始喊，真係大鑊。咁但係咧今次咧仍然係同樣出現咗呢個咁嘅狀況之餘咧，大家如果見到嘅話咧，我對眼咧係腫晒嘅嚇，咁就因為咧大概喊咗我唔知喊咗無數咁多次，咁就但係我係覺得非常之值得睇，因為佢係現場收音係唱。同埋好 smooth 嘅成件事，咁就演技一流呢啲不單止啦嚇，總言之你入過去回味過就明白㗎啦。咁啊總共我諗我會睇喺戲院會睇3次或以上啦。咁我繼續我就去玩啦。咁啊希望大家咧有一個愉快嘅平安夜。咁啊聖誕就我會睇多次㗎啦。咁睇下會唔會撞到你啦。拜拜。